嗰啲 pre wedding 嘅相都係喺呢度㗎。哇，超靚！俾大家睇下。哇！Cherry Blossom Festival。欣賞你喺度睇咩啊？櫻花？好啊，俾大家睇下櫻花啦！哇，呢度啲畫好靚啊！超靚啊！哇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啊，好啊，陣間同你影啊，等我錄埋先。哇，so beautiful！哇！呢度係一個 welcome centre， 係啊，我哋去嗰度影張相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嚟到咧同阿仔慶祝生日嘅第2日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就選擇咗嚟New Jersey。今日咧就去玩 Paw Patrol。咁但係去玩 Paw Patrol之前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公園啦，叫做 Branch Brook Park， 好似係咁讀，係啦。咁因為咧而家櫻花盛放嘅日子啦，咁我就嚟到呢度。你睇我身後，成個停車場係啦，全部都係櫻花。而最開心嘅係咧，而後面有個公園俾阿仔玩。咁而家俾大家去睇下啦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後面頭先我講嘅公園啦。我覺得呢度幾靚嘅係咧，除咗呢度係好多櫻花街之外咧，櫻花成個佈滿晒喺呢個公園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即係細嘅公園仔咧，俾啲小朋友玩嘅，係啦，好有意境啊！同埋後面有一堆人咧就喺度野餐緊，係啦，唔知睇唔睇到咧？係啦，咁樣係啦，好靚啊！我覺得呢度同埋好有層次啊！呢度有深色同埋淺色，係啦。就係咁啦，細佬 B， 好驚咩啊？好唔好玩啊？好驚！你想玩邊個啊？係呀，好驚啊！咁我同你一齊玩咯。咩啊？推咩啊？你自己硬得唔得啫？等等先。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，我真係好推薦你嚟呢一度。呢度除咗可以影櫻花之外，仲可以俾小朋友放電添啊！翻嚟，當狗仔，又跑過，就跑過，翻嚟，你跑咁短做咩啊？再跑過，跑遠啲，玩佢啊，爸爸！快啲，高啲，faster， Come back！你真係衰！係啊，
係啊 helicopter 啦。Faster, fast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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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faster. Slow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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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lower. Fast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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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faster. 呢度係 New Jersey 影櫻花聖地最出名嘅地方，除咗喺度 picnic 帶小朋友可以去公園玩之外呢，其實我前面都見到一 pair 嘅情侶呢喺度影 TikTok 啊、影 YouTube 嘅短片嘅 channel 啊，的確呢係一個唔錯嘅地方嚟嘅。而且前面呢仲有一個呢影櫻花係唔錯㗎，不過呢因為呢佢哋影嘅時間實在太長啦，老公呢都冇眼睇，亦都叫我快啲走啦，唔好呢掛住逗留太耐，所以我哋就錯過咗影櫻花最靚嘅一家人相片啦。同大家講下啦，因為我哋去嘅時候呢，就唔係 peak season 去嘅，就係 peak season 前嗰幾日去，而咁啱前幾日呢，就落咗幾場大雨，都正值呢影響咗呢佢櫻花盛開嘅日子㗎。咁亦都同大家講下啦，除咗呢笪地方呢可以影到櫻花之外呢，咁如果只要你行前少少幾步呢，都係呢個公園範圍之內㗎啦，你就會見到個教堂啦。咁因為我哋時間嘅關係呢，就去唔到嗰度啦。咁嗰度影櫻花呢，都非常之一流嘅，亦都同大家講下啦，如果你中意去跑步啊、踩單車啊嘅朋友咧，不妨都可以嚟呢一度嘅，因為咧呢度都曾經舉辦過馬拉松啦或者單車比賽嘅。如果有興趣，不妨嚟下啦。好啦，呢度係 Cherry Blossom Centre， 係啦，佢呢度咧顯示咧，而家仲未係最旺季嘅時候，應該係聽日定後日開始係啦。咁因為仲有啲花咧係未完全開得晒嘅，係啦。點解我話咁介紹呢個地方咧？最主要嘅原因係咧，呢條街全部一路帶落去咧，全部都係嗰啲櫻花路嚟嘅，係啦，好靚。At the next light, turn left. 有去早嘅排晒隊啊，應該真係好恐怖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終於去影完櫻花啦，我哋就係影咗一部分啫，因為呢個 park 咧其實係好大嘅、好長嘅，咁就仲有一個地方咧係類似教堂啦，咁嗰度影櫻花仲靚，但係咧我估而家就去咧就應該影唔到啦，因為我估因為仲未係 peak season 啦，所以佢啲花仲有好多都未開，咁再加上咧今日係主要係慶祝阿仔生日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咧而家就離開啦，咁我哋出發去邊度咧？就去 American Dream， 為免條片太長，所以呢一集去到嚟呢一度先。下一集我哋將會出發去 American Dream， 同阿仔一齊去睇下有啲咩玩，亦都係我哋一家人第一次去嘅地方。夜晚我哋仲發掘咗一間壽司旋轉餐廳度食壽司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每一集嘅條片分享，就記得訂閱、按讚、留言同埋分享啦。我哋下一集見。